衰仔，你咁夜翻嘅又，咁你成晚走去邊啊？你啞㗎，點解唔應我？除咗識翻嚟瞓之外，你有冇當我呢度係屋企啊？要我同你講幾多次啊？揸電單車有咩好啊？又危險。今日報紙都有賣啦，有個後生仔夜晚開電單車，就咁就撞死咗啦。你淨係識得揸你嘅電單車，你仲識做啲咩咧？係咪要炒車至安樂啊？嘈嘈嘈！你講完未啊？我中意夜翻，中意揸電單車，關唔關你事啊？你咁夜又去邊啊？去邊都唔關你事啊！你又唔係我老豆，我嘢唔使理你啊！咁都講得出嘅衰仔。邊都唔關你事啊！你又唔係我老豆，我嘢唔使理你啊！阿豪仔，呢個咧就係第三個嘅要求啦，你要乖，要聽話啲，你都唔想做咁快都會遠㗎。豪仔，喂，起身翻學啦！起身翻學啦，整緊你嘅奶醬多啊！哎呀，你咁快啊，唔學啦！叔叔咁我俾你哎呀，豪仔，你翻學讀書啊，定係翻學打交就咁大單嘅呢度？你係張文豪爸爸？我係。張先生，今次交通意外架車撞得你太大，你人仔個肝嚴重受傷，仲大量出血。咁我仔會唔會唔得㗎？我可以捐我肝俾我仔㗎。張先生，你冷靜啲，我哋淨係需要同佢做一個手術同埋輸大量血液。佢失血過多，你可能需要。醫生，只要救到我仔咧，你叫我做咩都得㗎。常聽說世界
盡頭，曾做的愛只在乎情擁有，一刻剎那便要走。而我卻確信愛是恆久，碰到了你已無別求，無從解釋不可說明的愛，千秋過後仍長存不朽。誰人受痛苦悲怨掛在額頭，至高的愛像仍要持絕的手，喝血才能反映愛沒保留，持續不死的愛到萬世不休。為求奉上生命全歸主所有，要將一切盡獻於我主的手。